有聖誕樹，今日係Boxing Day， 2009年12月16號，你睇呢個小朋友自己坐喺度噃，坐到有啲掹整啦已經，係咪？睇下 ，Hello， 嗱，呢啲係紫色同埋紅色，爹哋媽咪就諗緊同你要咩色好啦噃，你睇佢，你睇佢。佢坐喺紅色度，好似好醒神咁喎，坐得仲喺度睇電視添。佢就好似一個婆咁佢。好似一個婆咁，你睇條頸幾犀利。嗱，紅色咧好似好沙好醒目咁喎。好，我哋坐喺紫色度。唉，坐佢喺紫色度。坐咗喺紫色度咧，喂，唔係踎入去。坐咗喺紫色入邊咧，你睇，又好似好溫柔咁喎。哦，你中意邊隻多啲啊？爸爸中意邊個啊？我真係唔知啊，但係好得意啊佢而家。係啊，而家好得意啊！同爸爸講嘢咧，佢話：哼，我坐得幾醒神，我自己坐。你睇佢條頸都 OK 喎。好啦，開始掹緊㗎啦。拜拜啦，我哋決定咗，遲啲就話俾你知啦。你遲啲就會少咗一張，唔知邊張。好啦。拜拜。拜拜。